今天你已經失手，你的宇宙我毫無自信心躲開，累積了傷口，埋伏前奏會向初心的變奏，被愛是個奢侈的引誘，時間秒秒像小偷，誠意有沒有，誠實有沒有，它躲於背後，我愛你想去又回頭，常罪惡亦找出口，這麼近那麼疏遠卻又覺得親厚，無力愛亦要廝守，直到最後。Rebecca， 仲有啊，莫傑係唔會放過你㗎。你將件事傳咗出去，佢唔會放過你就得。喂 ，Rebecca， 發生咩事啊 ？Rebecca， 姑娘，係咪有個車禍傷者曾寶林送咗入嚟啊？醫生急救緊啊！你唔好阻住人哋救人啦！我發現你係咪人嚟㗎？喂，反直啫！你做過啲乜嘢？嚇！佢邊個啊 ？Rebecca 瞓咗喺度，完全係因為你。佢有咩不測嘅，我一定唔放過你。喂，冷靜啲！我見到阿敖生係咁捉住阿敖太，嘈得好犀利，但係嘈乜嘢我就唔清楚啦。嗱，你話敖柏賢襲擊曾寶林，但係當時你唔在場喎，點解你咁肯定？因為 Rebecca 受傷之前打個電話俾我，佢同我講喺佢前夫敖柏賢屋企揾到啲對我手頭上單 case 有利嘅證據。原來莫建貨倉情個店曾經搬過木叔啲皮草出嚟啊！你喺邊度揾到㗎？你把聲咁急嘅，咩事啊 ？Rebecca， 喂 ，Rebecca， 發生咩事啊？將翻地唔會受理，佢自己係咩人盜竊罪㗎？仲有啊，莫傑係唔會放過你㗎。你將件事傳咗出去，佢唔會放過你就得。喂 ，Rebecca， 你聽唔聽到？我一路聽住個電話一路趕去，最後我聽到嘅就係之後就聽唔到 Rebecca 把聲。到我趕到去敖柏賢屋企附近，已經見到大批警察喺現場調查緊。然後我知道 Rebecca 送咗去醫院。你冷靜啲先，我哋仲未揾到用嚟襲擊曾寶林嘅兇器，唔可以咁快定斷邊一個係兇徒。呢方面我哋會繼續調查。一定係敖柏賢襲擊 Rebecca 㗎。我追住我太太係因為有啲嘢我想同佢解釋清楚，但係我追到去馬路就見到佢俾個車撞到啦。但係你大廈嘅保安話喺你太太出事之前，你哋兩個嘈得好犀利。我哋辦緊離婚手續，經常有啲無謂嘅嘢都嘈一餐。咁今次為咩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唔係唔想同你哋合作，除非你哋證實咗我同呢單襲擊案係有關。如果唔係我家事，我唔想講。同埋冇乜嘢嘅，我想去睇我太太。我都唔好意思啊，奧律師，我唔係唔想俾你見你太太。不過而家有人指證你同你太太嘅襲擊案有關，喺佢醒返之前，你唔可以見佢。做咩咁夜仲唔瞓啊？頭先警察打過俾我，叫咗去問話。之後我去過醫院，醫生話所有情況穩定，要繼續觀察。搞成晚你都攰㗎啦，早啲返去瞓啦。做乜嘢？連你都懷疑阿嫂係咪我打㗎？我唔知道。我只知道我越嚟越唔明白你，我唔明白點解冇叔俾人告，你可以唔幫佢？
我唔明白點解你同阿嫂搞成咁，我更加唔明白點解有人話係你打傷阿嫂。我真係越嚟越唔明白你諗緊啲乜嘢。我都唔係好明白啊！我哋咁多年親兄弟，你係咪應該知道我會唔會咁樣做咧？仲有當你阿哥俾人懷疑嘅時候，你係咪應該企喺我同一陣線咧？但係你而家係企埋人哋嗰邊嚟懷疑你自己嘅親阿哥喎。冇錯，我唔應該懷疑你。但阿嫂的而且確俾人打傷，的而且確瞓喺醫院，而我的而且確親眼見到你好嬲咁追出去㗎。Rebecca， 哥，去邊啊？你話我唔應該懷疑你，咁你做咗啲乜嘢係令人會懷疑你㗎？你要咁諗，我冇辦法啦。你等阿嫂醒咗之後，你自己問佢啦。你覺得咁樣做真係有用？警方喺 Rebecca 身上同埋現場都揾唔到佢講嗰份證據，我懷疑佢逃走嗰陣跌咗。好啊，咁我問你，佢行咗幾遠啊？又行咗咩地方呢？佢會唔會係怕俾奧柏賢揾到，所以專登收埋㗎？屎！你呢對愛情蒙蔽嘅雙眼啊，又點及我呢一對明亮得可以買眼藥水廣告嘅雙眼皮咧？ Rebecca 而家仲瞓喺醫院度，你可唔可以正經啲？你想嘅話，我可以。你係律師嚟㗎，唔係警察啊！警方尋晚揾咗成晚都揾唔到，點解你覺得你會俾佢本事咧？都話你㗎啦，就係驚咁正經講你，你會受唔住，所以先兜圈嚟話你咋。而家你又唔中意，自作自受。嗰邊有間便利店啊，去唞下。喂，攞料，攞料。唔該，有冇今日份報紙啊？報紙賣晒啦，唔好意思。乜？琴晚咧，隔離街個女人咧俾車撞到，一單新聞咧咁多人留意嘅咩？香港地俾車撞死都唔係咩新聞啦，何況俾車撞親。哦，不過講開又講啊，有個差人嚟問完之後咧，頭先有個律師嚟問喎，似乎真係好多人留意嘅。見到奧柏賢啊？我估佢應該仲喺附近嘅。奧柏賢，你做咩啊？喂！你個人渣，你做咩啊你？我打啊！喂，冷靜啲啦！你冷靜啲，我仲打！要有人報警，你律師冇得做啊！點啊？流血啊！冇事，真係唔抵，遲咗一步俾佢毀滅咗啲證據，真係估唔到嗰個 Hugo 為咗打贏單官司，會咁不擇手段，連自己個老婆都害嘅。Rebecca 真係慘啊！俾個衰人打到傷成咁，而家瞓喺醫院度啊，幾時醒翻都仲未知。搞掂！哇！黐線咩？謀殺啊！你有證據證明我謀殺咩？你想講咩啊？你係律師嚟㗎，唔係超人啊！律師係要維護每一個人嘅權利，但唔包括警惡懲奸。就算你認定嗰個奧柏賢係一個無惡不作嘅衰人，你只可以提供證據，但係你搞到同人打交，你唔可以做爛仔。Sorry 咯，頭先我係衝動咗。如果你俾人拉咗，你試下同個官講 sorry 啊，睇下佢會判你輕啲。你試下同律師公會講 sorry 啊，睇下佢會放你一馬。
我啱啱先考到個牌咋。如果你而家俾人釘牌，咁我以後點算啊？頭先係我一時火遮眼，我知我錯啦 ，sorry 啦，對唔住。我保證我唔會令你揾唔到食嘅。咁你條氣順翻未啊？你唔好睇小我啊！我唔係要求其有得食㗎，我要豐衣足食啊！得，以後都俾你食到唔食，食到你嘔 ，OK？ 行啦，肚餓食飯啦。夏烈先生係黃領集團歐生介紹嚟，佢哋兩個仲係老死。呢一單嘢唔衰得嘅，你明我意思嘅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手頭上仲有其他嘅 case。如果 case 咁重要嘅話，就揾第二個接啦，好嘛？而家 Rowena 都 hold 住夏烈先生呢個大客 ，Kenny 就嚟打算退休㗎啦。佢幾睇 Rowena 你好清楚嘅。如果呢次俾 Rowena 入到位、立到大功 ，Kenny 就可以順理成章將佢所有嘅股份讓晒俾佢㗎啦。你怕佢到時威脅到你公司嘅地位，呢樣嘢我真係幫你唔到㗎。如果我坐唔穩，恐怕你都危危乎嘅啫。你應該知道你同 Rowena 關係係點嘅。有嘢想問？我使乜問啊？睇都睇得出，你而家好頹好廢啦。你想講乜嘢？我冇嘢想講，我只不過係想俾個機會你去講，話俾人聽，你仲係以前嗰個 Hugo， 同以前一樣，你係至 top 至 fit、number one 嗰個。不過如果你唔想講，我都唔會逼你嘅。學你話齋，我咪最多揾個第二個咯。如果你用激將法，我覺得你可以用得高明啲啦。如果你而家答應嘅就係激將法，但係你唔答應嘅，你就已經回咗頭，仲使咩講高唔高明啊？不過講真啦，你的確冇以前嘅你咁 fit。雖然我唔想接，但多一個 job 啫，多一個冇所謂。夏烈先生，估唔到你咁多生意，拍廣告都親自監場，真係能者多勞啊！我啱啱買咗呢個品牌香港嘅代理權。遲啲我會買埋呢間 model 公司，呢單嘢預咗你幫手㗎啦，所以今日特登叫你過嚟了解一下，成日掛住做，俾啲機會自己輕鬆一下啦。Mr. Harry， 你又嚟探班啊？嘉嘉，你着3點式泳衣啦，着得你好睇啊！不過你個手仔就凍咗啲啦。咁你捉實人哋隻手仔，咪暖翻咯。Harry 啊，你覺得我着呢一套泳衣係咪企翻喺前排會比較搶眼呢？阿導演啊，嘉嘉企前排，你有冇問題？冇問題，我啱啱都有咁嘅 idea。多謝，仲有啊，我表妹楠楠都嚟咗。你覺得佢套泳衣係咪企喺鏡頭前面會比較搶眼呢？你咁多嘢問嘅，問下 Hugo 啦，佢幫我做嘢嘅律師嚟嘅。你睇佢着衫就知道佢有眼光啦。咁你覺得我件迷彩係咪應該對住嘉嘉套粉紅色會好睇啲啊？你不如都係問翻導演嘅專業意見啦。好啦，唔好喺度講啦，導演出去食完晏翻嚟再拍啊！係嘅。方法。喂，收工走得。啊，你呢度做 part time 咧，同民生鋪都幾遠喎。喺呢間 coffee shop 做侍應咧，一個鐘要成60蚊㗎，有得做梗係做啦。喂，走啊！你禮拜6日咧已經馬會聽電話，平日咧睇住緊民生鋪，而家做埋呢度你都好忙喎。
你知啦，同師傅和解，除咗要賠錢，仲要改埋個鋪頭名㗎。咁改咗名之後，生意真係差咗好多啊！我唔做多幾份邊夠食啊？陣間食完飯，我仲要翻去開鋪㗎。今日我請你啦，想食咩？咁好嘅，一定有嘢煩啊！你大佬有餅你啊？陣坐低慢慢同你講。Hugo 點啊？呢餐啱啱食啊，以後大把好嘢食啊！識我嘅人個個都知我食親係好嘢。哎呀，我對鞋買細咗個碼，刮到隻腳好痛啊！可唔可以扶一扶啊？Hugo，我哋拍住相，我哋大把好嘢撈啊！咩人？阿黃啊？阿 Fred 下晝翻咗嚟，攞咗行李走出去。哇！離家出走要攞咁多嘢㗎？睇你都係冇經驗嗰啲㗎啦。不過見你終於肯自己話事，我都戥你開心嘅。但係睇你個衰樣啊，你咪真係諗清楚㗎啦。你如果要翻轉頭嘅話，我唔會笑你㗎喎。我行李都執埋啦。咁你打咗電話俾人未啊？嚟緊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離家出走啊？阿 Fred 已經唔係細路啦，佢可以自己話事㗎。你阿嫂瞓喺醫院嗰度㗎，我夠多嘢做，我夠煩㗎啦。你咁唔生性，仲搞咁多嘢出嚟做乜嘢啊？乜你好多嘢煩咩？係咪煩緊同邊度女出去玩啊？好多嘢唔係淨係睇表面㗎，用下你自己嘅腦好唔好啊？佢而家就係越諗越驚啊！你都識講你老婆仲瞓喺醫院㗎啦，你仲有心情出去玩女人嘅？正常人都唔會㗎啦。除非連你都想佢死嘅啫。你講乜嘢啊？嗰日阿 Fred 親眼見到你好嬲咁追出去，跟住佢阿嫂就俾人幫濕個頭，明眼人都知係邊個做噶啦。你阿 Fred 咁蠢，同自己講佢阿哥唔係咁樣嘅人。我明白，去為一個自己最相信嘅人好難受噶，因為難受，你更加要肯定，你肯定你係所以我打嘅。你大律師，你講晒噶啦，咁你可唔可以解釋？點解嗰日你要出去追你老婆啊？點解啊？跟我走！你做乜嘢啊？喂！放開佢！冇數。阿 Fred 打電話俾我嗰陣，我仲叫佢唔好咁衝動，有乜嘢就問清楚。你唔係一個唔講理嘅人，但而家你睇你，我對你好失望。又唔係我唔講啊，係佢根本就唔聽。我本來都唔相信你會喺 Rebecca 瞓喺醫院嘅時候，你會喺出邊同其他女人有啲乜嘢？係女律師同埋阿 Fred，佢哋懷疑係你打傷 Rebecca， 你冇法子去解釋清楚咩？間廠係我幾十年心血，我都可以賣，係因為我要為屋企人打算，我要保護佢哋。你呢？一個瞓喺醫院，一個離家出走，你係點樣保護你屋企人㗎？我係已經盡晒力㗎啦！你成日口口聲聲話盡晒力，但係你知唔知道佢哋根本就感受唔到啊？就因為你太自顧，睇頭先點樣對阿 Fred 就知道。我唔知道你有冇傷害過 Rebecca，但我就絕對唔俾你帶走阿 Fred。
如果你仲係一個有膊頭有擔帶嘅男人，你自己應該知道點做。你唔跟我走嘛？多謝你冇傻，我知應該點做。阿 Fred 就交俾你。姑娘啊，我哋睇到病未啊？醫生而家睇緊佢，你哋一陣間先入去啦。哦，唔該。你叫你做咩啊？我揾醫生。你係咁關心 Rebecca 嘅，就唔應該咁對佢啦。我唔係嚟嗌交，我只係想知道 Rebecca 而家情況係點。你放心 ，Rebecca 一定會醒翻，一定可以同警方講係邊個打到佢咁傷。醫生，sorry， 曾寶林情況而家點樣啊？病個進展唔錯，佢腦入邊個淤血咧都開始散開啦，應該好快醒翻，放心。唔該。曾寶林情況而家點樣啊？病個進展唔錯，佢腦入邊個淤血咧都開始散開啦，應該好快醒翻，放心。入嚟。Hugo 啊，夏利先生上咗嚟啊，佢話想同你傾下收購 model 公司嘅事啊。我冇約佢喎。啲有錢人係咁噶啦，諗到想做咩就做。佢而家喺邊度？我招呼咗佢入會議室，同我一齊過去。喂，請問係咪病人曾寶林嘅先生啊？我係。盧生，你太太啱啱醒翻啊！我即刻過嚟。吓？夏利先生等緊你喎。你改件衫。我可以點樣招呼佢啊？自己啦，麻煩。啊，曾小姐，你諗真啲，你真係唔記得自己點樣受傷？我真係唔記得。阿 Sir 啊，其實病人咧都係啱啱醒翻，不如等佢唞多啲，遲啲先落口供。明嘅，我遲啲再嚟過，休息下。幫你檢查下先啊。先生，你而家得去㗎 Rebecca， 你醒翻啦？你點啊你？醫生，佢而家情況點樣啊？病人個腦部受到撞擊，可能暫時都記唔翻當時發生嘅事，但係咧情況就唔算太嚴重。Rebecca， 咁多位啊，其實咧病人依家最需要嘅就係休息，咁啊請你哋盡量唔好騷擾佢，或者叫佢記翻當時嘅嘢啊。如果有咩需要嘅話咧，隨時同姑娘講就得㗎。先生，你都出翻去先啦。Rebecca， 唔記得唔緊要㗎，等你出院，我接你翻屋企休息啊。我有自己嘅屋企，我翻自己屋企會舒服啲。Rebecca 已經講咗啦，佢唔會跟你翻去㗎，要照顧，我照顧佢得㗎啦。先生，你做唔出去我就拘捕你。你話唔記得，係咪因為有其他人喺度啊？我真係冇乜印象。我想飲水。我斟俾你。啲文件一做好，我會親自攞去公司度俾你。有你幫手，我定個台遊啦。咁呢個禮拜六約定你㗎啦。朝早喺高佛餐廳等，早到早等啊。好，送出。Hugo 啊，
去咗邊啊？咁多個客唔理。公司咁多人，冇話咩搞唔掂嘅。好彩 Damon 醒目，識得揾我幫手啫。Thank you 啊！我受得起㗎。我咪有心追低啲。Hugo， 我唔係有心將單生意過俾佢嘅，只係頭先你又唔喺度，我又唔知可以點樣拖住夏利先生喎。咁啱 Rowena 就喺會議室門口。夠啦！但係夏利先生呢個客就咁就俾 Rowena 嗰邊搶走咗。所以遲啲會有大改變啊！你意思係話 Rowena 會上位啊？我唔怕同你講 ，Kenny 退休之後，佢股份都會賣埋俾 Rowena， 即係話 Rowena 遲啲會做埋你上司。如果你想轉軚嘅話，我係唔會阻止你嘅。但係你先係我師傅喎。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噶啦。如果你拍到 Rowena 個碼頭，你仲有大把前途。只要你嘅前途，而家我唔得閒同你諗，你要慢慢點諗清楚你自己前途到底係點樣。我想一個人靜下，你出翻去啊！出去幫我閂門。我有自己嘅屋企，我返自己屋企會舒服啲。Damon， 乜你仲未放工嘅？大家都走晒啦喎，乜你咁牛嘅？我想問下阿 Rowena 係咪會買埋 Kenny 嘅股份做合夥人啊？原來你咁愁就係為咗呢一樣嘢。唉，其實呢啲嘢都唔到我哋嚟管㗎啦，我哋做細嘅做好自己本分咪得咯。你跟開 Rowena 嗰組梗係咁講啦，但係我同 Hugo 唔係啊嘛。原來你係為你嘅 boss 擔心。咁我跟咗佢咁耐，都唔想睇住佢衰嘅。其實呢啲嘢都冇得諗咁多㗎啦，而且啊，未到最後一刻都未知道邊個輸邊個贏呢。喂 ，Justin。哦，唔使啦，唔使嚟接我啦，我自己轉頭過去就得㗎啦。係啊，辦我份生日禮物我已經準備好㗎啦。喺酒樓見啦，拜拜。你識 Justin 啲屋企人嘅？識，冇啊！佢媽咪生日請我食生日飯啫嘛。我唔同你講住啦，拜拜。Cindy， 我有啲嘢想同你講，我哋可唔可以試下一齊啊？ Damon 啊，其實我哋可唔可以暫時唔好諗呢一樣嘢住啊？我係認真㗎。唔係咧，好對唔住啊！我暫時唔想諗呢一樣嘢住。我哋大家都係 intern， 連真正嘅律師都未做到啊！我哋其實依家係咪應該擺多啲心機，專注於喺事業上呢？ Sorry， 我真係唔同你講住啦，我趕時間，係咁先，拜拜。你隻腳扭親啊！一個人落去散步得唔得㗎？我好翻好多啦，唔使擔心喎。晏啲阿 Patrick 咧會嚟接我出院，你唔使趕過嚟啦。你本書喺度啊？嗱。哦，唔該你。點解你一個人喺度嘅？哦，我爹哋去咗揾醫生傾嘢，所以我坐喺呢度等佢啫嘛。唔好意思啊，你係咁喺度揭本書，但係本書唔係特字嚟嘅喎。你係好奇怪，點解盲人都可以睇書啊？其實我都係靠人哋形容書入面嘅內容俾我聽，我仲用想像去睇書入面嘅畫面嘅。即係講俾你聽，你就可以想像到係乜嘢嚟？係啊，你有冇時間啊？如果有嘅話，不如請你讀幾版俾我聽啊！好啊。呢度有幅圖畫，有個小朋友，佢咧將好多個畫紙全部都油晒黑色。佢後面嗰頁係咪有一幅鯨魚圖畫㗎？係喎，你點知㗎？呢個其實係一個廣告嚟㗎，佢係講一個小朋友不斷將啲畫紙油到黑晒，人人都以為佢有問題，
後來啲人將啲畫紙拼翻埋一齊，先知道係一條鯨魚。其實只係啲人唔明白個小朋友真正嘅意思，並唔代表佢有問題㗎。估唔到你係睇得幾透徹嘅喎。對唔住啊。哦，唔緊要，雖然我睇唔到啫，不過如果你講俾我聽，我一樣感受到㗎嘛。另外呢幅咧就有好多個玻璃樽，咁一層一層咁疊高，入邊就擺咗啲好似皮繩啊，同埋好似腰帶咁嘅嘢，條條都唔同款嘅。真係慘，呢度每一個樽都係代表住一條已經失去咗嘅生命。咩意思啊？你唔明係因為你未睇到真正嘅意思，未睇到個真相。曾小姐，你先生頭先打過嚟，我話你今日出得院，佢話陣間嚟接你喎。但我叫咗朋友嚟接我咯喎。咁啊，使唔使打俾佢，叫佢唔使嚟啊？我唔使啦，佢嚟到見唔到我，自然會走噶啦。咁我唔打俾佢啦。唔該晒。我諗我爹哋同醫生都差唔多傾完㗎啦，我都係過去揾佢先。你本書？呢本書我不如送咗俾你啊。點得㗎？唔緊要喎，本書嘅內容已經喺晒我個腦入面㗎啦。咁好啊，多謝你。拜拜啦，曾小姐。拜拜。慢慢嚟，行慢啲嚇。你試下唔好揸咁實嚇，睇下冇。我隻腳係扭親，有啲痛。你買支咁嘅嘢，而家我拎住佢好似阿婆。你唔好咁貪靚啦！你而家跛下跛下㗎，最緊要咧就係安全，同埋去 supermarket 買嘢喎。但係我哎呀唔係咧，我覺得用唔用佢都得啦。你睇下我行到㗎。嗯？喂！哎呦！我入去睇。入去睇下。Hello， 隨便睇。你而家一個人住，養隻狗仔做伴都好啊，呢隻唔錯喎，可以開門口喎。睇下好啦，養寵物嘅嘢唔係講下就算㗎，要對佢一生世㗎。你自己又唔養？唔好啦，以前我老婆養過一隻嘅，後尾病死咗，佢唔知喊得幾凄涼啊！隻狗養咗咁多年，乜嘢都冇留低，淨係留低個頸圈。而家唔敢養啦。你咁樣講即係嚟混吉啦嚇，唔係有幫襯，唔好阻住人做生意啦。打攪晒，慢慢行。點啊？攰唔攰啊 ？OK 啊，誒，你都陪咗我好耐噶咯喎，你話要上庭嘅？我都差唔多要走噶啦，咁你自己休息多啲嚇，小心啲啊！拜拜。記住，有咩事打電話俾我。嗯。Rebecca， 你見點啊？你好邊嚟？你做乜嘢啊？走開！走開！你老公啊！走啊！走開 ！Rebecca， 你睇清楚，係我啊！我已經睇清楚你，點解你一次一次唔肯同我？點解你係都要殺完我一次又一次？你終於記得翻上次啲嘢啦？
上次件事唔係我打你㗎。唔係你仲有邊個啊？就算之前我有懷疑你，我都唔可以差面前指證你。點解你一次一次唔肯放過我？係都要嚟殺我？點解？唔係我打你㗎，聽我講啊，真係唔係我打你㗎。喂 Rebecca， 係咪你啊？發生咩事啊 ？Rebecca， 你應下我啊 ，Rebecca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上次又係咁，今次又係咁。無論發生乜嘢事，你第一個人打俾嗰個就係佢。走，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你根本唔明我喺度做緊啲乜嘢，你根本唔明我點解要咁做，你根本唔知道個真相係點。Rebecca， 我而家已經睇清楚你，點解你係都要殺完我一次又一次？真係唔係我打你㗎。喂 Rebecca， 係咪你啊？發生咩事啊 ？Rebecca。唔好意思啊。掟我！掟我！掟我啊！打我！掟我！你好似你打我哋！喂，做咩打人啊？停手啊！過嗰邊坐低等等啦。唔該。雖然我唔知發生咩事，不過唔好諗咁多啦，早啲翻屋企休息。喂 ，Cindy。喂，你搞咩啊？打幾次俾你都唔聽嘅。何總將平安紙寫好未啊？我聽朝要見佢啊。Sorry 啊，頭先喺急症室聽唔到電話。急症室？你冇事啊嘛？冇咩事。好，我依家過嚟睇你啊！你喺邊啊？你而家過嚟？Hugo， 點解你會喺度嘅？你冇事嘛？哦，冇，小事嚟啫。你又喺度嘅？哦，我接我個仔啊，偉業 Uncle Hugo。Uncle Hugo， 點啊？你有冇揸車？如果冇，橫掂順路我車埋你。好啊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講咗個仔仔咁耐，我唔知道原來睇唔到嘢。唔緊要，佢7歲嗰年患咗場大病，之後佢對眼就睇唔到嘢，所以我放好多時間陪住佢嘅，因為我就係佢嗰對眼，我要陪佢感受呢個世界。係咪好辛苦啊？自己嘅選擇嚟嘅，我花多啲時間陪屋企人，自然就少啲時間喺工作上邊。所以你應該明白。點解每一日夠鐘我就第一時間放工走人？我真係想陪佢多啲。睇到嘅，你同佢關係真係好好，算係有偈傾㗎咋。仔呢邊係咧 ，Uncle Hugo 啊，我可唔可以參觀下你間屋啊？隨便啦。佢意思咧，即係叫我形容俾佢聽，你間屋係點啊？仔啊 ，Uncle Hugo 間屋咧，我會用簡約但係有品味去形容，因為我見到佢牆上面掛住一幅好靚嘅名畫。OK， 呢一邊
呢度有個飯廳啦，外面有個騎樓，跟住有個 open kitchen。不過覺得幾特別嘅咧，就係飯廳同客廳之間咧有一個擺設飾物嘅櫃。呢一對銅馬咧，我想你感受一下，你摸下呢匹馬嘅動態啊！誒 Uncle Hugo 啊，你屋企係咪有人食煙㗎？冇啊。咁點解你朋友會送個打火機俾你嘅？咩打火機啊？我諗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應該到而家你都唔知道呢個打火機嚟嘅。係喎，我真係唔知係打火機嚟嘅，我一直以為係一個銅馬嚟嘅，原來係。不如報警啦！唔好再諗啦，佢嚟得一次就會嚟第二次，你唔報警阻止唔到佢㗎。做咩啊？你根本唔明我點解要咁做，你根本唔知道個真相係點。真係慘！呢度每一個樽都係代表住一條已經失去咗嘅生命。你唔明係因為你未睇到真正嘅意思，未睇到個真相。食狗養咗咁多年，乜嘢都冇留低，淨係留低個頸圈。我曾經聽過一幅相嘅故事，相入面有一排到好似牆咁高嘅玻璃樽，每個樽入面都有一條皮帶。幅相真係好靚嘅，但係其實就好慘。呢個世界上大多數被遺棄咗嘅動物都會俾政府捉咗去，最後都係人道毀滅。剩低嘅就只有佢哋頸上面嘅頸圈。所以每一個玻璃樽其實都係代表住一條已經失去咗嘅生命。或者我真係唔知道真相係點，或者我真係唔明點解佢要咁樣做。Rebecca， 你喺度諗緊啲乜嘢啊？唔好報警，我想信多佢一次。